晨早涼涼，邊個契弟撳我門鐘啊？ Melody，今日係 AEON 周三特價日，啲嘢平到唔使錢咁噶。哇，伯父多謝你話我知啊！唔同你講啦，我要翻去叫醒可樂米，張換卡喺佢度啊！喂，起身八婆，同 MC 行 AEON 啦！你而家先叫我邊化得切妝啊？哇，仲多人過花市，睇個細 MC 都翻咗屋企啦。其實我帶你嚟係想用你張換卡咋。頂你個肺啊！你俾翻30蚊的士錢我啊！伯父，我過嚟搶5蚊2包米㗎。準備，我數3、2、1，跑啊！啲人真係好冇文化，睇嚟今日1包米都買唔到啦。Melody，你快啲開大記啦！切，你都冇會員卡。店員先生，我要開大記啦，唔該你啊！我到你都爆你，嘿嘿，我哋今日全靠 Melody 先至搶到10包米咋，幾氣呀！我以後都唔食飯啦！你唔食飯都係咁肥，收聲啊！